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白菜鹹肉鍋。咁我呢個豬肉呢，會用粗鹽醃咗佢，擠雪櫃醃2日。白菜我用半棵300克，浸軟嘅冬菇1隻。鹹肉300克，洗淨之後切薄片，將啲豬肉片呢放喺一隻碟嗰度排好佢。俾少少薑片，爆一爆呢個冬菇，跟住爆一爆呢個菜，加入250毫升嘅雞湯。我哋唔需要俾任何嘅調味料，因為嗰啲鹹肉鹹香，雞湯同埋冬菇都係好鮮味嘅。將呢啲菜呢轉落一個煲仔嗰度，鹹肉呢放喺菜面嗰度，冚蓋中火或者中小火煮佢8分鐘。呢啲豬肉呢全部都變透明呢，就已經係熟透㗎喇。咁可以滲一啲蔥落去裝飾啦。呢個白菜鹹肉鍋呢，鹹香鮮甜，你都快啲嚟試下啦！